Hello，大家好，今日將會講下中年好聲音4團隊搶分戰，24強將會淘汰4人。咁呢個係預告嚟嘅。喺我哋未講之前，歡迎大家嚟到啱 Keith 先生嘅頻道。如果喜歡我嘅影片，請點讚、留言、訂閱同埋分享我嘅影片，記得睇埋廣告支持我嘅頻道，多謝各位。咁我哋睇一睇啦，中年好聲音4。上一次嘅黑白榮耀換位賽已經係競爭激烈啦，而家嚟緊啊，就係有4隊人嘅比賽，呢個叫做團隊搶分戰。我哋喺畫面咧就見到有4隊人，哇！呢啲都係精英嘅噶啦，因為啦已經係淘汰之後嘅剩低嚟嘅強者啊，呢個實力唱將啊，咁我哋睇下。中年好聲音4呢個節目已經到咗競爭到呢個白熱化嘅階段啦。咁我哋睇一睇咧，就係話呢4隊人嗰個比賽之前嗰個賽制係點樣？咁我哋知道咧個賽制咧就會知道個比賽規則，即係除咗參賽者係知道點玩之外啊，另外我哋觀眾都知道成個賽制係點樣玩嘅。咁啊，中年好聲音4。就喺今晚啊，星期日嘅晚上咧8點鐘咧就會進行呢個團隊搶分戰。咁我哋仲記得上次咧就由30位嘅選手就變為24位噶嘛，即係而家咧有24位嘅實力唱將，就分為4組。咁啊4、6、24，即係意思話每一組有6個成員。咁啊。我哋仲記得咧，上次咧就係有啲好高分嘅選手吓，咁今次咧就由最高分嘅4位選手范子睿、鄭仲豪、游淑晴同吳奕偉分擔做隊長，然之後分成4組，佢哋咧可以揀自己心目中嘅夢幻隊員嘅，即係自己有得揀嘅。嗱，個賽制就係咁分嘅，呢個團隊搶分戰咧就分為上下半場，即係分咗2場啊。每一場就有2隊進行嘅6次嘅1對1 PK 賽，咁就會係有一場咧就6次嘅1對1啦。咁即係意思話有12人咧就係比賽噶啦。咁下場亦都有12人係比賽，咁 total 咧就24人嘅。咁勝出者咧就可以為自己個隊伍咧贏到1分。咁每次出場之前咧有30秒咧，佢哋嗰個隊伍咧可以決定邊一個人出場嘅，即係意思話大家都唔知道對手係邊個出場。哇！咁嗰個比賽啊真係好刺激噶嘛，你唔知道邊個對手喎。哇！即係個心裏邊咧，因為自己出場嘅時候好忐忑噶，唔知同邊個對壘。咁另外咧就係每一隊咧都有1次嘅機會使用呢個黃喜堂黃牌，呢個我就唔係幾知係點樣啦。咁不過咧，若果勝出咧，就會係有雙倍得分。咁啊，其實都係一個計分賽啦吓。咁6個回合結束咗之後咧，最高分嗰隊咧就成隊啊！全部嘅團員咧都係晉級，而最低分嗰2隊咧就各係淘汰2人嘅。咁咧就假如大家同分咧，咁又點咧？咁咧就係各淘汰1人，咁造成咗咧上場咧係淘汰2個人，下場係淘汰2個人，即係 total 咧要淘汰4個人。咁咧就誕生咗20強啦。咁大家都好清楚個賽制啦。咁我哋咧就會好留心睇下。咁每一個隊嘅隊長啦，我哋就知道啦。咁呢隊員有邊個咧？咁我哋又要睇睇啦。咁我哋咧就係揾咗4位最高分嘅隊長啦。首先睇下范子睿嗰隊先。咁啊成員啊當然有范子睿、許雲妮、莫家鑑、錢偉豪、鄭家星同馬浩兒。哇！呢幾位唱將咧都係非常之有實力嘅，尤其是范子睿啊，
許雲妮都唔錯嚇。咁我哋繼續睇第二隊嘅。哇！呢隊我哋已經睇到隊長啦，隊長就鄭仲豪啊嘛。哇！佢個隊員有邊幾個咧？除咗鄭仲豪之外咧，仲有科亞高巴、許美琪、黎若雪、周志康同唯一。哇！呢個相當唔錯嚇。咁咧，我哋仲記得鄭仲豪啊，真係高分嘅唱將嚟噶嘛。咁啊，仲有呢個女嘅隊長，我哋睇睇女隊長。咁女隊長咧，哇，有啲女隊員嘅嚇。咁咧，除咗係游淑晴之外咧，就有卓有嫣、姚冰、楊家龍、羅天宇同埋雷小雷。哇！呢一隊咧真係唔可以睇小佢哋啊，真係個個都精英嚟噶嚇。不過咧，我自己個人咧就好喜歡呢一隊嘅。我覺得呢一隊咧就將會咧係估計就會全隊啲人都會晉級嘅，因為我而家睇見途中嗰幾位嘅成員個個都真係唱得噶。咁我哋睇睇呢一隊，我哋一睇見咧就會係見到隊長吳奕偉啊。上一次吳奕偉哇，真係玩轉咗個舞台咁咧真係吳奕偉嘅魅力魔力我哋都觀賞過啦。咁而家佢嘅成員話個個都係即係高手嚟嘅噃。咁吳奕偉嗰隊有咩成員就有除咗吳奕偉之外，有蔡密哲、尹景順、可南、戴毅同陳旭培。哇！呢度咧呢一隊咧，點解我咁喜歡咧？除咗吳奕偉之外蔡密哲啦，真係嗰種柔情似水嗰種嘅唱法冧到咧，大家都係心都軟埋。仲有尹景順哇，高低音高低抑揚，唱到咧真係可以將成首歌控制得咧，好似如行雲流水一樣。可南就睇下點啦，戴毅都睇下點啦，陳旭培我對佢都非常之有信心。咁咧就係我覺得呢隊咧，吳奕偉呢隊咧就係嗰個全隊晉升嘅可能性係好高啊。咁當然我哋唔可以睇少其他隊伍啦，尤其是嗰啲隊長范子睿鄭仲豪哇，鄭仲豪又係玩轉個舞台。游淑晴嗰啲歌聲打動到大家嘅心坎裏面。咁我哋睇見呢四隊嘅隊長同埋佢嘅成員將會係決戰。咁雖然咧就係分兩場上下場。咁咧就每次1對1嘅6組人。咁就係我哋咧就會睇佢哋嘅強烈嘅對爭咁咧就係由24位嘅成員咧將會咧淘汰4名，而結果咧就會留低20名嘅選手啦。咁因為咧呢個賽制咧就係團隊搶分戰啊嘛。咁即係意思話咧留心嗰啲隊伍嗰個成員隨時都係會俾人淘汰嘅咁希望喺自己個隊裏邊咧係最高分咁咧就成隊唔使俾人淘汰啦。咁大家嘅寄望係邊一位嘅成員，又係邊一個隊伍咧？我相信咧到今晚嘅表演咧，相信咧非常之激烈。我哋都好期望睇下佢哋4隊個隊長點樣運用佢哋嘅出場嗰個策略啦，又或者係揀歌嘅策略等等。其實一次嘅對壘之戰咧，其實都好多嘢諗嘅，並唔係我哋坐喺度個熒光幕前大家睇到咁幾分鐘咁簡單。佢哋背後嘅練歌揀歌佢哋嘅合作佢哋嘅策略等等都係有好全面嘅準備嘅。咁睇佢哋幾分鐘，其實背後練咗幾多個鐘。咁我哋咧都好欣賞大家嘅努力咁我哋都希望咧喺一個咁緊張進行白熱化嘅對壘之下，我哋欣賞到佢哋美妙嘅歌聲。大家點睇咧？不妨將你嘅意見寫喺 comment 嗰度，
如果喜歡我嘅影片，請點讚、留言、訂閱同埋分享我嘅影片，多謝各位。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